去香港出發唔使搭飛機都可以望到個咁靚嘅海景，仲要可以一轉身就打返場18洞添。Hello， 大家好啊，我係 Tuesday 啊，歡迎大家咧又嚟收睇我呢個 Tuesday Channel 啦。今日咧就同大家去打 golf， 我哋咧就去咗都係深圳。深圳咧有個地方叫大鵬嘅，咁咧佢出名咧就係有好靚嘅沙灘啦，咁同埋咧周邊呢度咧有啲好靚嘅 cafe 嘅，喺小紅書上面啊都係一個即係小紅書上面咧都係一個好熱爆嘅打卡點啦。咁喺呢一度咧就距離我哋今朝喺蓮塘口岸過嚟，咁就搭咗大概1個鐘頭嘅滴滴過嚟呢個世紀海景高爾夫球會啦。世紀海景高爾夫球會咧，就喺2015年嘅時候咧，就由18個球洞啦，就變咗9個球洞嘅。咁所以咧，而家嚟打波嘅咧，你一係咧淨係打9洞，如果唔係咧，就係將呢個9個洞咧打多次，就變成一個18洞嘅場。咁就係因為佢由一個正式18洞變咗一個9洞啦，咁所以咧喺啲球洞上嘅設計咧都有少少奇怪啦，或者可以話係特別。啲洞咧係個距離比較短嘅，咁但係咧差唔多每一個球洞咧都會見到好靚嘅海景，亦都係咧小紅書上面咧係好多高爾夫球網紅會打卡嘅地方。咁一陣間咧，我哋就落場打波，睇下咧個風景係咪真係咁靚啦。呢個呢，就係世紀海景嘅1號洞，係一個Par 4嚟嘅。咁我覺得呢個洞呢都好有趣嘅，因為呢，佢係打落去中間呢個位啦，然之後呢，有個好窄嘅 fairway， 再要打返上山先會去到嗰個 green 嗰度嘅。咁我覺得呢一個呢係應該話呢一度呢真係喺9個洞裡面呢係最難嘅一個洞嚟嘅。咁係啦，如果大家有機會嚟到呢個話呢，就好好珍惜呢個機會去打呢個洞，因為呢個洞呢，除咗風景靚之外呢，其實真係個難度好高。如果打得好嘅話呢，成功感超值。挑戰下喺白 T 呢度開波，睇下個波飛唔飛到過去 fairway。睇唔到添，好睇唔到個波，但係 Caddy 話 OK 嘅，嗱聲呢就揸架車落去 fairway 嗰度睇下啦。沿途呢都好多呢啲山路㗎，哇！睇下個 fairway 窄到非常之容易打穿啊！之前呢都試過喺紅 T 呢度開波。紅 T 嘅難度就低好多啦，因為呢係向前面直打，呢個波夠直就冇問題。嚟到打第2桿，喺個斜波仔呢，就要打向箭嘴指示嗰個位置。哦，打穿咗，我去咗樹林嗰邊啦，已經唔緊要啦。Caddy 話喺呢度再開個波，要打上去大概2層樓咁高嘅 green 嗰度。我就打喺 green 邊，經歷完第1洞之後，去到第2洞係一個Par 4嚟嘅，紅 T 上 green 呢大概181，所以呢，我都進取啲，試下攻唔攻到上去先。有翻少少啊，上果嶺咯。係啦，正如佢咁講呢，我又喺個 green 邊嗰度要 chip 翻上去啦。藍 T 度開波相對上易啲，因為呢個高度冇咁大嘅落差。試下打唔打到先。世紀海景高爾夫球會由18洞變咗做9洞模式嘅經營嘅，其中一個原因呢，係因為一啲政策嘅法規同埋環保嘅壓力。喺2014年呢，中國啟動咗高爾夫球場清理整治行動。世紀海景呢，因為喺呢個深圳嘅大鵬半島裏面啦，正喺一個飲用水水源保護區，所以呢，被列為退出類嘅球場。需要退出違規佔地啦，但係唔使去整體咁關閉，所以就變咗由18洞變咗9洞啦。另外呢，因為佢哋初頭係以生態植物園嘅名義批用呢個地啦，但係後尾就自己改咗做高爾夫球場同埋別墅項目，所以俾政府捉到都係要變返9個洞啦。
呢度咧就係第18號洞啦。咁但係其實咧世紀海景咧就俾人斬咗9個洞，所以咧就係其實2個9洞循環打嘅。咁我覺得咧呢一個洞咧就係其中一個最靚嘅位置啦，係打落去會所嗰邊嘅，係一個4竿洞。呢個洞呢個景色最靚啦，但係呢都有危險嘅，因為好近海啊，所以呢啲海風呢係好容易將個波由右邊吹返去左邊，係非常之危險噶。但係呢，今日就冇乜風，我就唔覺意打穿咗個崩卡，跳咗出街啦。世紀海景而家除咗係個高爾夫球場之外，亦都係一個婚禮場地。喺呢個球道上面，我相信呢有超級多嘅靚女呢喺度打咗好多卡，影咗好多相。而我呢都係乖乖地試下攻唔攻到上去個果靚度先，千祈唔好跌落去崩卡度啊！都係打斷咗，可惜又打斷咗，唔緊要，再嚟多 round 先。世紀海景係深圳裏面唯一一個沿海嘅高爾夫球場，呢度3面環山，1面環海，球道比較窄，有洞只係需要2個鐘，咁呢適合啲新手 BB 們呢嚟呢度打波，感受一下打草地嘅感覺。但係呢，希望佢哋唔會俾呢個球場嚇窒咗啦，因為呢一個世紀海景其實一啲都唔簡單嘅。咁快就打完18個洞，去會所嗰度帶大家望一望啦。會所俾我嘅感覺呢，其實有少少唏噓啊。會所裏面呢已經冇咗間餐廳噶啦。如果大家嚟打波，記得喺第2度買定啲嘢食，因為呢度係冇外賣送噶。上一層係酒店嘅客房，咁呢就上去望一望啦。個感覺呢就都係比較唏噓啦。咁啱有人執房喎，咁啊鼠入去睇下啲房間係點樣啦。估唔到咧，入到去個廁所係非常之新淨啦，都幾靚嘅。係一啲牆紙就真係比較舊少少啦，但係咧窗外嘅景色真係一流嘅。呢邊咧就向海啦，另外一邊嘅客房咧就係會向返高爾夫球場啦。簡單咁沖個涼之後咧，就搭咗大概15分鐘嘅車程，去返附近一啲觀光旅遊區啦。哇！出乎我意料之外啊！呢個餐廳真係非常之靚，可以喺度飲杯嘢、嘆下，同大家傾下偈啦。好啦，咁我哋頭先咧就打完18洞啦，咁喺世紀海景嗰邊咧就搭咗大概10零分鐘嘅車咧，就過嚟呢一度。呢度咧就係一個叫海貝灣嘅新發展嘅旅遊區嚟嘅。哇！呢個小區好靚，咁佢起咗好多白色嘅小屋啦，咁配襯咗一啲間條黑白色啊、綠白色嘅遮啊，咁就佢有啲好靚嘅餐廳，就係對住個海嘅。咁我哋頭先網上面 search 過一啲相啊，即係啲 video 咧，都佢日落嘅時候係超級靚。咁我就揀咗其中一間餐廳啦。咁呢間餐廳睇下個名先啊，叫做蜜月波西塔洛懸崖海景餐廳。個餐廳名都有啲長，但係咧佢呢個環境咧係出乎我意料之外，因為我覺得佢除咗嘢食其實都即係頭先食嗰啲薯條都幾好食之外咧，佢呢度餐廳嘅裝修咧係好舒服，配襯住一啲法文嘅音樂啦，然之後對於個咁舒服嘅海景咧，喺呢度咧，其實頭先等嘢食嘅時候咧，我都唔覺意瞓着咗，因為實在太舒服。好啦，咁而家嘢食到咗啦，我要食嘢啦。咁我哋轉頭再講，帶大家行下呢一度啦。好啦，嚟到第2間餐廳，一入到去門口咧，都真係估唔到自己喺深圳，竟然由深圳會有啲咁嘅地方，建設得非常之靚，非常之有外國嘅風情。仲要咧，而家佢哋好識搞氣氛啊！背景音樂咧係一啲好 chill 啦、好 R&B 嘅感覺嘅音樂，面對住個海景，有少少陽光，有海風，嚟呢度拍拖真係一流啊！呢度嘅設計咧都俾到 surprise 我㗎，好似呢個咁啊，紅色嘅內牆配搭出面藍天白雲，
有少少綠色嘅樹，仲要襯翻張紅色嘅凳，白色嘅地下，日落一流啊！而且呢一個小區呢，仲有好多 SPA， 呢度係其中一間，我覺得佢嘅門面都幾靚嘅。經過呢道門呢，裝入去望下先，哇，都已經 full house 噶咯喎！可惜等咗一陣呢，都冇人行出嚟啊，可能已經太忙啦。沿路行斜路落去呢，就係去到沙灘嘅位置。經過呢一間屋呢，我都覺得幾靚啊，有好多樹，不過唔知會唔會好多蚊呢。慢慢行到落去，又係另外一間網紅嘅餐廳，下面呢就係沙灘啦。睇落啲水都幾清，仲有救生員添。沙灘細細啊，逼滿晒好多人。再繼續周圍行下，哇！呢間啡粉都幾有台灣日本 feel 噶喎。點解入面咁鬼多人呢？哦，原來入面別有洞天嘅。呢個自閉位對住個海。咁啱仲有啲耶穌光打落個海面度，哇，靚到咁嘅！呢度咧叫做南龍半島小區啊，咁下面咧其實全部都係啲民宿啦，好靚。咁我遲啲咧應該都會喺度會訂翻一晚住下。呢個黃昏嘅位置一定係好靚。好啦，都夠鐘翻香港啦，記住咧要 subscribe 我啦 ，forward 我啲片俾朋友睇啦 ，like 咧同埋俾啲 comment 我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Hello，又翻嚟又見面啦，好快就點解咧？因為咧，我有啲嘢一定要同大家講。頭先咧出咗事啊！咁我哋今朝係8點鐘開波啦，咁所以大概7點鐘左右咧，我哋就蓮塘口岸嗰邊咧就搭車過去，1個鐘頭咧好快就到咗球會啦。咁我頭先嗰間餐咧實在太靚，所以咧我就用多咗少少時間咧喺嗰度 chill 下嘆下啦。咁咧，噩夢嘅時候咧就開始啦。大概3點半鐘左右咧，咁啊離開嗰度啦。咁頭先都同大家講過啦，嗰度係一個新嘅旅遊區啦，有好多人咧就去嗰度去沙灘玩啊。咁同埋咧，今日係5·1黃金週裏面嘅星期六嚟嘅，所以咧就可想而知啲交通就好大件事。咁頭先走嘅時候咧，我哋用咗2個半鐘頭先翻到嚟啊，因為中間咧有一段路咧就係大小梅沙，咁係一個好出名嘅沙灘區啦，咁所以嗰度塞車得好緊要，咁啊2個半鐘頭咧先可以翻到嚟口岸呢邊啦。咁啊司機叔叔咧就同我哋講，其實嗰度咧由5月1號開始到10月1號呢個 period 咧都係交通上咧好大問題嘅，因為夏天好多人去沙灘，咁所以咧提下大家啦，如果大家要去嗰度打波咧，就預鬆啲時間啦。盡量喺平日去啦，又或者咧直情避開5月1號到10月1號嘅呢個時間去嗰度打波。好啦，係咁先啦，我真係坐車坐到都好攰啦，飲埋杯嘢咧就真係返到香港啦。好啦，我哋下次見啦，拜拜。